大家可以打玩具狂人啦。今日講解呢個咧 Cassegrain， 我不嬲中意叫做 Casilla 嘅嚇。咁因為避嫌嘅緣故咧，佢就改名啊。咁就都係嘅，如果唔係俾人告㗎啦。咁咧佢咧叫巨貓來襲，咁啊開箱嚟睇睇先啦。咁叫順豐送落嚟嘅，冇搞錯嘅話咧，應該係個泰國師兄咧就首先係繪圖嘅，將貓又就將哥斯拉咧結合為一。咁啊，最後依家實體化嘅時候咧，咁啊大家都覺得好過癮啦，係啊。咁當然啊，強國更加勁嘅，咁就有呢個概念之後咧，就雨後春筍啦。因為你只係二次創作咧，咁其實就好容易係抄襲或者模仿嘅。咁但係我始終都覺得，即係第一個師兄咁樣 crossover 咧，我都想尊重翻，我都欣賞咧佢嗰個嘅設計啊，所以就入咗去啊。咁啊，即係揼揼冚嘅，慢慢燉出嚟啦，慢慢燉出嚟。Cassegrain 咁呢個叫新名嚟㗎啦，咁佢本身就叫做 Casilla 咁我都中意用翻 Casilla 嘅貓斯拉巨貓來襲。咁個 box art 咧我都覺得靚嘅，我都唔捨得抌盒啊，但係個盒咁乸大咧，要 keep 盒都好難嘅呢。Cassegrain 咁我就叫做 Casilla 啦。咁啊開箱嚟睇下先急不及待。其實都冇乜時間嘅，又要剪片又成，即係我哋先講影評或者廢話突發啦。做個說明書或者證書我應該係500幾隻㗎。咁你睇到咧有2個貓罐，一個特效件，2個貓頭㗎。咁入住膠袋唔會刮花啦。咁呢個泰國師兄呢個雕工都好靚啦，佢雕到嗰種毛嘅質感啦。同埋佢上色嘅裏邊都有打陰影，咁我依家其實用咗唔同光源咧，都更加有感覺嘅。個貓頭咧可以追眼嘅，2個貓頭都可以追眼。咁呢個係梗圖。咁一陣間除咗硬照啦，我拍片俾你睇，哇，虎虎生威嘅咧，好有神㗎啲眼神，好唔錯。OK，咁呢個嗰個電箱咧，用咗貓罐頭呢個概念都係要接班嘅。咁但係佢都有佢個問題嘅。咁嘅電箱3個2A 電個問題係咩呢？我時都覺得即係你入電個插口位唔應該喺大髀咯，佢而家係右邊大腿後方。咁我覺得破壞咗成個人偶或者個公仔嘅設計㗎嗱。不過插咗哇，虎虎生威。咁因為你哥斯拉你發射口中嘅死光嘅時候，個背鰭都着燈啊嘛，個發光啊嘛，咁依家一樣啦。咁又唯一我要彈就係嗰個插口入線位啦，整做屎忽窿就 perfect 啦，或者係隱密啲嘅位置咯，唔好大腿後方。咁你而家夜晚全黑景靚好多啦，因為件嘢太大件啦，我費事喺客廳啦，咁不如就拎上去天台搞搞佢，又貓個口發射死光 ，OK。咁就 Gemini 整出嚟嘅都問咗好耐，俾好多 prompt 先至開始係達到個80要求啦。咁啦好啦，嗱2個頭啦，手嘅特效件啦，咁陣間俾你睇下，哇個背鰭360度轉身睇睇嘅時候咧係靚嘅呢，真係靚喎！模型就是要有光冇光啊點樣顯到佢個霸氣咧？嗱有光版咧就係1.8K 有冇記錯？冇光版就1.2平好多嘅。嗱講真，你一條咁樣嘅 LED 燈係好平嘅啫，貴個手工都冇計，同埋原創追眼，哇幾有神。換頭好容易嘅，因為係磁石頭嚟嘅啫，一個磁石喺裏邊啦。呢個設計都好貼心嘅。咁當然隻手就唔喐得嘅，手係不可動。咁就係齋站嘅藝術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佢依家合口咧似哥德加德里奧以前有 Was Michael 嗰個加德里奧個肥貓。火特效件咧型嘅但係有2個彈位，第一就拍上去揼揼冚，但係就唔係好實淨。第二，哎呀冇燈效，即係如果有一個燈效又會更加好啦，就同後邊嗰個嘅背鰭咧咁可係一個 perfect match 啦。咁依家就爭少少。冇理由後邊有燈前面冇噶嘛。睇到似張開口個貓頭嘅雕工好靚㗎，仍然可以追眼啦。啲牙要接班啦。你唔好睇佢大隻，其實係空心嘅，應該係 PVC 硬膠。咁就佢唔會咁重咯。不過都要小心整跌佢整爛嘅。嗱，呢個晶石
佢就係食咗啲輻射晶石先至可以噴射水光。咁個收藏證書巴茲幣啊，仲有金幣啊、貼紙啊，但係我都唔捨得，即係講真，我都唔捨得去開去用佢啦。咁依家當睇咗前後，咁然後再睇下呢個電箱咯。咁我覺得個招紙就可能太啞色啊。如果發光招紙有包膠靚好多。咁我睇翻一啲硬照啦。咁我都係想 honour 翻個原設計者啦。咁但係其實而家國內有好多唔同 size 都話雨後春筍啊，仲快過呢個第一代。咁我都想買一啲細 size 一啲嘅，都有燈效㗎，但係都成4魚㗎，唔平㗎。咁如果咁睇嘅時候呢，呢個原版我係513號，可能加號都未定啦。如果你喜歡以上嘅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